呢度就係第一隊啦，咁呢度就係 Checkpoint 14上間嘅位置啦。見到佢哋喺條間下面爬緊上嚟啦。佢哋幾多隊呢？係906隊。哇！好犀利啊！對佢哋嚟講真係毫無難度。加油！犀利啊！加油啊！其實因為冇水啊，因為冇水。我哋有一隻水去過先。加油！加油啊！濕多個好難。啲石。啊！因為真係鬆嗰啲石。因為佢跌咗個膠袋。